我而家喺呢個天生橋大橋度，啱好呢邊塞緊車，就過嚟落車睇下風景。哇，好誇張，好靚，啲樹真係好靚，跟住就有好多啲屋。喺呢個路上個風景，成幅畫咁，真係好睇。貴州啲公路都非常之好睇，你可以見到成片個山就喺你眼前，跟住呢邊頭先我見到一排排啲屋，啲頂一模一樣，所以就好奇停車落嚟睇一下，就係咁。佢呢度啲頂都係一樣嘅。哇，好嘢！好，繼續行啦。肚餓，過嚟食個羊肉粉先。我而家喺呢個水和路上邊。请勿进入森林防火區，嚴禁一切野外用火。跟住呢度有好多啲光伏板喺山上，就好似咁嘅，全部都係啲光伏板喺度，上邊又有，呢度都有一塊，全部都係。呢度遠處都有。好啦，走啦。我而家喺呢個龍井天路呢邊，佢呢個龍井天路超級斜，都係有啲挑戰性嘅呢啲條路。跟住因為冇無人機，影唔出呢條路嗰種感覺。反正就沿住呢條路一直上嚟。好啦，呢個山都唔錯，走啦，打卡一下。OK，耶！陡坡慢行，小心滑倒。哇！呢個景非常之唔錯。我台車喺下邊，我行返上嚟嘅。唉，走啦！龍井公路打卡成功，耶！幫呢個摩托佬打卡一下。耶！唔錯唔錯，呢個公路落嚟有一片好靚嘅湖。呢個湖好唔錯。哇！今日太陽好好，跟住下邊仲有啲馬。好 cheer， 有意思。好咧，繼續啊！同幾隻牛牛影下相。Hello， 呢度都有幾隻牛牛。
Hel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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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，繼續行啦。哇！打個卡先，我估唔到自己爬到上嚟。哇耶！我個車喺下邊而家，馬路邊。又呢條龍井公路快結束啦，跟住我估唔到我可以爬上嚟呢度睇下風景。哇！雖然我唔係一個爬山愛好者，但係真係唔一樣嘅上邊啲風景。哇！其實爬上嚟就得一個問題，上山容易，落山難。陣間我就要喺呢條路慢慢爬返落去。哇！有意思。再環顧四周。龍井山龍井公路打卡成功，開始落山。Go go go！ 要介紹一下呢個壞山間先，攞石頭砌嘅，幾型呢個壞山間。落山成功，打個卡，同呢個刺相合影一下。好啦，呢條路出嚟落嚟，哇，超級型！走啦。六盤水個靚，六盤水其實真係唔錯，又涼爽又靚。呢個遠處呢個水庫真係好型。好啦，走啦。呢個位置可以近距離睇呢個湖。個湖真係好睇。而家太陽落西山啦，好撐眼啦，走啦。再睇下呢度四周圍，啱好有個公乾地停放。Nice， 呢度真係好靚，呢個景。OK， 肚餓啊，過嚟食個涼粉，仲有個土豆同埋韭菜盒子。一班牛落班咯，返歸咯。我而家喺呢個日落公乾店，不過今日好似唔係好明顯啦。
住其實呢邊都幾好睇嘅。下去正好我们到那个，我們走錯路了，那個亭子那裡等你們。好啦，今日日落打卡成功，耶、